將會出英皇第一首新歌。冇錯冇錯，個歌名叫做《説出個未來》啊。説出個未來。冇錯，係廣東歌嚟嘅。廣東歌。説出個未來。雪係雪，即係冰雪個雪。冰雪個雪。冇錯。係啦。係你嘅構思定係？其實係一個少少嘅，我諗呢段時間啦，可能之前一段時間嘅一個感受嚟嘅。即係雪嘅意思係咩咧？其實就係講緊，即係可能自己嘅一啲經歷啊。咁可能喺好多唔同嘅聲音上邊，大家有好多會令到你覺得你表達唔到自己俾人聽，或者表達唔到好多，即係啲人唔會特別明白真比特係點樣。咁所以其實就好似一個凍水冷水咁樣去潑你。咁我經歷完呢啲，我體會一樣好深嘅就係你要去堅持你最中意做嘅嘢。係啦，咁一啲嘅聲音佢就係嗰個水啦。咁但係你要知道自己喜歡啲乜嘢，咁你要堅持。咁最緊要就係呢樣嘢，咁你就會成功咯。即係想帶翻呢個 message 俾大家。你有冇曾經俾公司説過啊？有冇曾經俾公司説過？我諗大家唔多唔少應該睇新聞都應該有啲嘅。係啦，咁我又覺得好睇一樣嘢就係説呢樣嘢係咪真係即係除咗所謂 period 之外咧，個時長之外啦，嗰個動作係咪真係咁樣咧？咁我個人覺得可能某啲位令大家或者令我都有呢個感受嘅。咁但係後邊係咪真係有咧？我覺得喺呢個 moment 我好似都唔係幾好嘅評論。再自己回想嘅時候，我又覺得都係一啲經歷咯。都係一啲經歷，係咪都好難受啊？當時個即係唔好話説唔説呢樣嘢先。我覺得有陣時，我自己個人係偏向叫做冇安全感嘅。偏向需要多啲溝通嘅。咁可能之前係比較少啲呢樣嘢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係可能我比較會傾向，即係比較冇安全感一個感覺。咁所以成個人就會好緊張，或者係好容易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想法會產生嘅。咁你決定簽英皇啦，即係你會有啲乜嘢期望想做？期望，其實我最大嘅期望都唔可以算期望，因為呢個係一個一路做緊嘅嘢。以前成日都會講話想出歌啊，想開 show 啊，呢啲已經係提上咗日程嘅一樣嘢。咁反而我自己即係如果真係要講個期望嘅話，我希望係即係廣東歌要做多啲俾大家聽到，係啦，亦都希望可以令到大家會因為曾比特佢亦都會有好多嘅廣東歌，令到大家記得翻呢樣嘢。喺舊公司同新公司之間有一段時間噶嘛。係。咁你有冇曾經迷惘過或者失落過？迷惘其實有嘅，因為其實until 我呢份約完成，即係上一份約完成之後啦，咁其實我自己都諗咗一段時間，即係考慮過究竟未來嘅路向係點咧？因為即係説真，你可能唱歌就係我唯一擅長嘅一樣嘢。咁你話我係咪一個好叻去 manage 自己嘅人咧？包括你嘅 social media 或者包括係你嘅唔同嘅工作各樣嘢，我係咪好叻去做呢樣嘢？我又唔係喎。咁我就喺度諗咗一輪，咁我究竟應該點樣做好咧？咁所以自己都掙扎好耐，係簽公司，即係揾一間新嘅公司簽啦，定係我應該要去繼續自己做啊？或者甚至我唔做呢一行咧咁樣，即係都有呢啲咁樣嘅掙扎嘅。做呢一行咧，係啊，曾經諗過。有諗過呢樣嘢，係啊，但係咁失意到咁樣啊？即係我覺得唔係失意嘅，即係你要去釐清翻你自己究竟係咪適合呢樣嘢咯。做呢一行想做咩？咁都有好多嘢可以即係做翻即係教唱歌或者各樣嘢，其他到時會諗到噶啦。係啊，但係我有諗過呢個 option 嘅，即係我覺得係一個機緣巧合嘅情況底下，咁就同英皇又接觸啦，同 Manny 又接觸啦。咁跟住之後，大家去了解嘅時候，大家可能喺工作上或者音樂上嘅一個理念，大家都係 match 嘅。咁所以 OK， 咁唔緊要。既然大家都咁 match，我哋就去馬啦咁樣。你就之後就
加入咗係啦呢個新嘅 family。係咪最重要一環？即係你決定簽嘅話，係咪因為 Manny 之前話欣賞你？其實係佢俾信心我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佢欣賞即係我知道嘅時候都係，原來係後期我先知道呢樣嘢。係啊，好衰，對唔住 Manny。係啊，唔係，但係的而且確係佢俾咗好大嘅信心我。咁我覺得咁既然係因為呢樣嘢，你亦都俾好多信心我嘅時候，咁我就係啦，嚟啦。Let's go！ 咁你失意呢段時間，屋企人有冇擔心你？哎呀，唔好講失意，我即係我又好驚將啲字眼用得咁嗰啲咩咁 heavy。有少少迷惘啦。我其實屋企人最擔心嗰樣嘢就係，即係佢哋知道嘅嘢都係from可能出邊嘅報道咁樣，咁變相佢哋就會覺得點算好啊？即係會有擔心嘅，但係可能呢啲擔心咧，既然佢哋解決唔到啊嘛，咁佢哋就只可以問下你點樣好咁樣。咁我都算係一個，即係如果對住屋企人都報喜不報憂嘅少少，咁冇事啦，OK 啦，解決到嘅冇問題咁樣。咁佢哋都唔會特別去俾太多嘅一啲嘅 attention 喺呢樣嘢上面，因為我都即係for我自己嘅都唔想因為一啲報道而剝奪咗同屋企人相處嘅時間，變咗淨係討論呢樣嘢。咁我覺得大家呢個相處同屋企人呢一個關係，我覺得又唔好，應該講翻屋企嘢，係應該講翻屋企噶嘛嚇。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我自己 handle 嘅，咁我就 handle 咯嚇。咁女朋友有冇話擔心你？其實又冇乜話好擔心，會有，但係無條件支持啦，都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 proof， 呢個叫做穩定嘅一個關係，應該大家相處就要咁樣。拍咗拖好耐都係係啊，好耐，4年9年9年幾係啦，好嘢，穩定係啦。我哋講翻工作。咁而家向工作衝刺啦！要嘅，全力衝刺啊！會唔會試下其他嘢？即係除咗唱歌之外，演戲啊！乜有？你拍戲啊？有，我覺得可以嘗試嘅。即係我其實唔抗拒其他嘢去嘗試。當然，我覺得 main 一定係唱歌啦。咁但係你話有機會去演戲，或者有機會去做一啲let's say 可能舞台劇，我係唔抗拒嘅。即係當然，你話係咪做啲好 main 嘅嘢咧？咁我 main 嘅話就有啲驚嘅。即係如果啲比較嘥啲咁，即係循序漸進啦，係啦。不過個人暫時想挑戰下，睇下有冇啲喜劇類嘅角色可以做下，係啦。即喺隔離，嗰啲我都可以試下。呢個係你嘅天賦嚟㗎，都係嘅。你都係一個開心幽默嘅人。我一個開心嘅人係啦，樂觀嘅人係啦，可以試下挑戰下呢啲嘅角色啊嘛。咁你喺香港，即係你學你話齋，好似有幾年好似好少咗喺香港個樂壇嗰度出現咁樣啦。咁啲頒獎禮又唔係好見你咁樣啦。係。咁你想唔想都喺啲頒獎禮嗰度爭啲成績咧？啱啱先1月幾？係咯，要諗㗎啦。到時先諗啊，唔通？唔係獎，我諗冇人唔想攞嘅，冇即係講又唔係真係講有嘅，咁但係我亦都希望可以做到，係啦，因為自己好似都一段時間真係冇去參與頒獎典禮。我諗新城啦。港台而家呢兩個我都之前有參加嘅，係啦。咁叱咤就好似一路都未有機會去過咁樣，係啦。未去過叱咤嘅你？新人年有去過。新人嗰陣時有。係啊，冇錯。有冇攞過獎？有，係啦。唯一次上台，叱咤嗰陣新人攞過新人銅，男新人銅。跟住之後就未有機會上過去，所以係啦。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希望可以做到嘅嘢嚟。會唔會覺得自己同期喺香港出道嘅歌手即係落後咗？我諗成績上大家都會覺得係落後嘅。呢個係一個
即係喺一個數據上面嘅嘢嚟嘅，真係。咁但係冇話落，即係喺我自己睇就係你落後嘅係你嘅作品，落後嘅係大家對你嗰個認識嘅嗰個即係嗰個度認識嗰個係。咁其他嘅嘢，我覺得大家又自己喺各自嘅一個範圍入邊去進步。咁我當呢件事就係放我嚟講就係一個修練啦，係啦。咁依家就係準備好嘅時候，咁我就希望可以帶一個更加好嘅一個狀態可以俾到大家。咁就係修練完嗰度嚟啦，咁樣。咁啊，你講啦，而家就工作啦，一切以工作行先啦。係。咁你同你女朋友拍咗9年，有冇諗過叫佢繼續等落去，定有冇諗過計劃同佢結婚嗰啲嘢？咁點都會嘅，點都需要嘅。咁我哋大家 agree 都係即係以工作行先。咁大家感情穩定係咪先？大家有信任係啦，一段關係最緊要咩啊？信任係啦。咁我哋最緊要就係呢樣嘢先。咁因為我都係啱啱叫做新鮮地加入英皇，咁所以都要去真係要喺呢一度大家要拼搏啊！所以呢一個大家都 agree 就係可能要啲時間，咁但係冇問題嘅，呢一個都冇問題嘅。最緊要係咩啊？穩定信任。